Free fall。個仔越嚟越冇禮貌，又唔尊重我。你嫁到老公咁好，個仔又咁醒，你我知足啦，仲喺度嘈嘈閉。我哋部門裁減人手啊！你俾我做多1個月啊！我老公未揾到嘢做，你俾我做多1個月㗎咋？我問你啊，老豆去咗邊啊？佢出面新聞個靚妹啊，同我差唔多大咋。我結過婚，你會唔會介意？我都有啲嘢想同你講。係玩啊！咁有咩唔妥？咁咪即係話俾人哋知我係師奶咯。呢啲咩毛嚟㗎？着得布又少，喺度扭扭擰擰。企上台，拉個肚照我俾你睇睇。媽媽揾錢好辛苦㗎，你係咗我家姐啊！10年啦，你有冇愛過我啊？幾時開始唔愛我㗎？你有揀過 BB 咩？我唔緊 BB 啊，我早就落咗去啦。老公。其實呢個世界都有啲咁好嘅男人啦，個個都希望升官發財死老婆。着咁少衫跳舞俾人睇，你忍得嘅？